美國聯儲局宣布9月暫時唔加息，到底係咪一個好嘅決定？咁到底美國今年又會唔會加息呢？今集請嚟交銀香港首席經濟及策略師羅家聰同大家分析一下。KC 你好，即係美國聯儲局咧，終於宣布咗9月都係唔加息住啦。係。你覺得呢個係咪一個好嘅決定，或者係一個意外嘅決定咧？唔係一個好嘅決定。唔係一個好嘅決定。你如果唔加就話俾人聽唔加。嗯。索性唔好再吹風加，即係收檔算啦。如果加嘅話，嗱臨快脆，即係開咗佢，跟住你想加幾多咪跟住加。即係講咗又唔做，即係已經3、4、5、6次係咁樣樣，成個市場會覺得你班友好婆嘛？係。即係俾個市場攆住嚟又或者如果你好跟數據，假設你唔係受壓嘅話，你係跟足數據嘅話，咁你啲預測真係好事噃，成日錯。佢而家都係話跟數據㗎啦。咁嗰啲 forecast 係咁改嚟改去，改嚟改去，即係通脹又改，預測個息率又改，樣樣都改，咁你預測唔到咁遠，唔好預測咯，係嘛？即係總之今次唔加其實唔係一個好事。佢唔加呢，就有佢個理由，個通脹低。咁但係如果你對個通脹冇把握嘅，你唔好測到2018年啦，測2個月都測唔到㗎嘛。咁所以我覺得就呢個絕對唔係一個好嘅一班友，呢班友唔係好掂嘅。但係而家睇圖都預計都係年底都會加一次嘅，你自己係咪咁睇？聽住先咯，都唔知係咪，到時又改咗啦。即係都信唔過㗎咯喎。佢冇公信力㗎啦，因為佢講完又唔做，講完又唔做，講完又唔做，即係佢同 QE 嗰次 tapering 係唔同㗎嘛。嗰次佢講咗真係做㗎嘛。佢褪咗1次啫嘛，好似嗰陣時預佢10月，咁12月佢真係開始停。咁你而家唔係喎，而家佢講咗加年頭都連尾都未加。你記唔記得佢話10月停 QE，佢話約我半年就開始加啊嘛。嗰陣時有人估4月唔得，6月唔得，7月唔得，9月都唔得。咁你睇佢10月都唔得㗎啦。12月又都唔知得唔得，即係咁樣褪咧，冇人信佢嘅理由。但係佢其實係咪？佢亦都一定會繼續俾人逼，即係去到咁上下。逼邊樣先？逼加定逼？俾啲大行逼佢唔加咯。咁啊！你而家攞嚟衰嘅，即係個經濟已經全民就業，股市已經好高，再繼續負利率咧，咪泡沫化咯，谷爆為止咯。即係依家佢係重蹈緊70年代嘅覆轍。但係今次計埋啲咩嘛？環球經濟因素啊嘛，即係除咗就業同埋呢個通脹之外，加埋第三。你估佢以前唔計咩？以前冇講出嚟啊嘛。佢冇講啫嘛，佢一樣計嘅，即係喺佢嗰啲 model 裏邊一樣有講嘅。有個 model 有一 part 係嗰啲 balance of payments，睇外圍嗰個息率啊、外圍嘅匯率啊、外圍個環境，佢哋個 model 裏邊有嘅。係。Beige book 嗰啲即係有睇到外圍嘅。咁佢哋自己提啊嘛，你係特別喺聲明度提就即係都唔係第一次，之前都有試過，但係即係佢比較明確啲講嗰個理由係呢樣嘢，咁就呢個係理由係啱嘅。咁你因為真係外邊係撳低咗個商品，尤其能源價格，跟住令到佢個通脹低咗好多，咁但係你唔係家先知㗎嘛？一早知㗎嘛，咁你一早知，即係講緊油價40蚊水平，唔係而家嘅事㗎啦，個年頭已經係咁㗎啦。咁你唔應該一路成大半年嚟都吹風喺度加，即係如果你覺得40蚊加唔到息嘅，40蚊油價係加唔到息嘅，你唔好講你等佢係好明顯偏離40蚊先開始講。咁但係即係佢又唔係。佢又要講跟住當個油價60蚊跌翻落40蚊，佢就索性2個月唔見到人。呢個着身好都唔去，即係呢啲做法唔係應有嘅領袖表現啦。你應該即係冇你有個説法先係加唔加出嚟講，咁啊龜縮咁樣刷睇。但係佢而家都 keep 住講係都會加咁樣。你一係將個準則清楚啲講出嚟咯，究竟咩嘢情況之下會開始第一次？即係佢如果唔係呢，個市場就逼佢噶啦。
咁亦都有時會出現不明朗因素，即係你一路唔做，咁講開又唔做，講開又唔做，成日有個 issue 喺度，係嘛？你又係成日問嚟問去都係呢啲嘢，我又成日講嚟講去都嗰啲嘢，冇辦法，因為浪費大家時間。咁但係你睇今年都會加嘅係咪咧？你自己睇？我估佢會嘅。係。啊。點解咧？佢如果佢講嗰實牙實齒講今年內一定會加嘛？你記唔記得之前講過㗎嘛？不斷向後褪㗎嘛而家。係啊，但係你褪到咁樣，完全講咗可以冇嘅好多次之後，佢個公信力會蕩然無存。即係為咗維護公信力，所以要。我維護下佢自己嘅聲譽，我諗佢都應該要做一次咯。但係如果咁，即係會唔會10月又太近，都係要12月咧？10月同而家個客觀環境應該唔會有太大分別嘅。老實講，12月都未必會大分別。咁如果係咁，即係你環球都係咁差，可能佢啲經濟數據都未必係突然間突飛猛進。12月可能會好少少，即係你因為都啱啱冧完市，應該就冇咁快冧第二次。咁我諗12月可能啲嘢大致上定翻，但係你話要落油價係咪好快咁上翻去？跟住個通脹見翻啲好 decent level，即係而家由0去翻1，係咪咁易呢？我覺得唔係。你而家到12月都係出多3個數字，係咪？即係佢起碼個通脹見咗底轉咗角，咁佢先有個 projection 係話個趨勢係向上。咁而家你一路對緊落去，你好難話俾人聽。即係如果由而家數到12月，油價又去緊落去，通脹又去緊落去，你好難話俾人聽個通脹會上啊嘛。係嘛？咁佢做你擠落數據落個 model 度，你都未必出到個咁嘅結果。咁佢仲有咩理由話加息咧？如果冇啊？大把啦，咁你就業啊、經濟各樣嘢都好翻啊嘛。不過佢中意通脹目標啊嘛，佢仲要用整體通脹。咁就即係捉蟲咯，即係以前格林斯潘咧用核心通脹係有佢個道理嘅，因為核心通脹而家已經係 fit 㗎啦嘛，1-2% 之間㗎啦嘛。係。啊，如果佢參考核心通脹，就算計 PCE 低啲嗰個咧，其實而家都唔係太低嘅，都1-2% 之間嘅。啊，即係絕對係有條件正常化，將個利率正常化嘅利率就唔係0啊嘛，係咪？都唔係1/4添啦，即係你就算加到1/4至半厘，其實都唔正常啊嘛。即係咁而家又唔係啊嘛，而家佢睇整體通脹，咁你真係捉蟲咯。你嗰啲油價嗰啲又話有啲期貨活動啊，啲大行可以撳低佢噶嘛，甚至某啲國家都可以撳低佢啦。所以其實佢呢個目標係有問題嘅，呢個通脹目標係有問題，真係有問題。但係你估佢都係年底加，但係會唔會即係例如外圍環境都叫做仲係好差，結果都係逼到佢。但係外圍環境有冇真係影響佢個實體先？佢而家外圍環境淨係影響佢通脹啫嘛。佢只係個通脹低得唔好睇啫嘛。佢除咗通脹之外，佢其他嘢全部冇問題㗎。由就業、失業率啦、職位啦、工資嘅增長都唔係話太曳嘅喎，開始上緊咯喎。係嘛？經濟增長啦，一路維持2-3% 穩定橫行啦，係嘛？其他嗰啲數據，股市啦，股市調整過，但係而家都企翻穩啦。樓市啦，而家係上翻之前跌咗一半啦。咁你所有嘢都冇問題啊。即係所以嗰個唔係叫好大影響個環球因素。咁你嘅通脹就係因為個油價撳低咗，咁你而家個息口係咪個息口政策係咪淨係針對油價先？唔係啊嘛，即係好戇居咯呢樣嘢。咁變咗即係我當你即係12月加，佢之後會唔會都係叫 keep 住加，定可能我求其加一次算咧？佢個 dot plot 就好理想嘅，去到3-4厘，我睇唔得。唔得啦嘛？唔係因為你行到16啊、17啊，我諗美國經濟都自己都會放緩。你唔好話受外圍影響，佢自己即係成個擴張週期都延續咗咁長時間，佢都夠鐘落。外圍點樣都好啦，佢都夠鐘落㗎啦。咁你到時都哇！而家你自己未衰，你都唔敢加，咁你就到自己都衰埋嘅時候，仲加乜鬼啫？佢仲睇咩17年加得最急添啊！咁得加5-6次嗰隻咁嘅速度，我諗唔得。唔得。呃鬼啦呢個。咁即係話，我當年底加之後，會唔會出年都係叫每季加一次啊？定係？唔得咯，佢自己嘅 dot plot 都寫唔到每季一次。都唔得。佢而家都係寫幾次？1、2、3次啫嘛。一年有4季，佢所以寫3次啫嘛，出年就係。咁可能即係叫做一個緩慢嘅加息步伐㗎咯，慢咗啦。
即係向市場跪低咯，冇辦法咯。咁即係睇翻，如果係咁嗰啲例如美元啊，或者個股市又會點走咧？而家你唔加咩？即係冇嘢喐啦，冇嘢喐咪冇新資料，照計個方向同之前應該相若咯。但係可能又話，哎呀，個預期會加息啊，或者係有啲咁嘅嘢，會唔會亦有個不明朗因素喺度，呢個陰霾會令個市來唔來冧下，來唔來冧下，但係又唔諗得好多。哦，咁直至加息為止。加息掃除咗一個不明朗因素，但佢咁嘅款你加咗息，佢都有不明朗因素嘅，又唔知下一次幾時。即係佢保持不明朗因素喺度，即係佢真係好麻煩。你又唔會講實咁樣啊嘛？係啊，你講咗就做啦嘛，佢唔係啊嘛。講咗又唔做，仲要講咗好耐都唔做。好，睇下嚟緊佢會點咯，好嘛？唔該晒你，Kiss。好。